喺濟州搭咗大約個幾鐘頭飛機之後呢，就嚟到首爾啦。我哋揀咗住麻浦區嘅呢間酒店。我哋揀呢個酒店呢，就係因為佢嘅位置好方便啦，基本上一出地鐵站呢，行5分鐘就到，仲要喺對面已經有間 Olive Young 可以方便我哋買嘢，而樓下亦都有 coffee shop。喺 check in 嗰度都已經可以望到酒店2樓餐廳嘅早餐 menu， 望落都好似幾吸引。而因為我哋 check in 嗰日呢係平安夜，咁酒店都好貼心咁樣呢，去為我哋準備咗份聖誕禮物。呢份聖誕禮物入面就有啲糖啦，咁仲會有一包仔嘅維他命 C， 咁同埋會有一個暖包。出咗 lift 之後，都會見到成個環境好有嗰種日式簡約而且新淨嘅感覺。今次呢間酒店嘅廁所都幾闊落，同埋沖涼同去廁所嘅地方終於有一個分隔位啦。同埋呢間係一間日式酒店，咁所以會分別有浸浴同埋淋浴嘅地方。基本設備呢間酒店都有，咁同埋佢都會每日 refill 2支水。只不過唯一嘅缺點就真係呢間酒店可以擺到篋嘅空間唔係太多。酒店附近都有唔少嘅餐廳，咁我哋嗰晚呢就揀咗GOP，係一間食牛腸嘅餐廳。而呢間餐廳更加係連續2年獲得韓國嘅藍絲帶認證。咁我哋就嗌咗個拼盤，入面已經包含咗3種唔同嘅牛內臟，另外仲會有啲年糕、薯仔、洋葱同埋有啲酸菜。當中嘅內臟呢，就包括咗唔同位置嘅牛腸，仲有牛心。而我身為一個本身唔食洋葱嘅人呢，呢一度嘅洋葱煮完之後呢，都變得好甜，令到我都食咗唔少。嚟到第2朝，我哋就揀咗去酒店2樓嘅餐廳食早餐啦。見到呢個 set 都幾豐富，都有幾款唔同嘅前菜，仲有湯。我自己嗌嘅呢個呢，就係一個鮑魚粥嘅套餐，咁嗰個鮑魚粥呢，都有啲鮑魚片啦，同埋有啲芝麻同葱。食完早餐就開始我哋第一個嘅行程啦。我哋首先係去做個人色彩分析同埋去學化妝，係喺弘大附近嘅一個個人 studio 嚟嘅。佢首先係會用一部機去分析你嘅皮膚膚色，從而就睇下邊一個色系嘅顏色係可以襯到你嘅膚色。之後就真係會喺塊鏡前面呢，喺你嘅身上去拼搭唔同嘅色系嘅布，最後就會得出呢一個嘅成績表啦。除咗做個人色彩分析之外呢度仲會教埋化妝。以我個人嚟講呢，我覺得化妝師好細心，亦都好專業，咁所以總括嚟講呢，我自己都好滿意呢個體驗。知道最近喺銅鑼灣都開咗一間豬腳小姐，咁既然都已經嚟到首爾弘大啦，咁梗係直接嚟呢度食豬腳小姐啦。個套餐入面已經係包咗個泡菜湯噶啦。咁講返份豬腳先啦，我哋嗌咗嗰個呢係蒜味豬腳。佢嗰個份量都真係好大份下，咁同埋呢真係好多蒜，所以中意食濃味，尤其是係中意食啲蒜香嘅朋友呢，咁呢個就啱晒啦。而食啲咁濃味嘅嘢呢，嗌一個特飲係必須嘅，順便可以消下滯。食飽飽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剪頭髮啦。之前上網嘅時候都已經見到有人推介呢間 salon， 咁所以早喺香港嘅時候呢，就已經 book 咗嘅。一入到去之後，職員就會帶我哋坐埋一邊，同我哋討論下我哋想剪啲乜嘢髮型，而我就揀咗聽佢嘅專業意見，等佢決定我嘅髮型。另外我都想解決下我個布甸頭，咁所以呢，就揀埋保染啦。除此之外，佢都推介我做多個 hair treatment。喺等緊嘅時候，職員都已經攞咗個 menu 出嚟俾我哋可以揀飲啲咩。咁就可以等我哋喺漫長嘅等待中都仲有啲嘢食同埋有啲嘢飲。呢個就係佢今次推介我做嘅 hair treatment 啦。
之前我喺香港染完髮洗頭嘅時候，啲頭髮都係會出現一病病嘅情況，但係今次喺度染完髮同埋做埋 treatment 之後呢，係完全冇咗呢個狀況。嚟到喺首爾嘅第3日啦，呢一日我哋會食2間黑白大廚廚師嘅餐廳。第一間食嘅就係白湯匙南正石嘅呢一間餐廳啦。南正石係被譽為韓國第一嘅蔬食料理廚師。呢間餐廳係採用 iPad 自己點餐嘅，睇唔明韓文嘅呢度都有唔同嘅語言翻譯。不過好可惜嗰日就冇甜品供應。我哋喺 cash table 一早就 book 咗台，而呢個麵包呢，就係預訂嘅客人先有嘅。呢3隻果醬呢，就分別有紅蘿蔔果醬、小白菜加蒜蓉醬同埋紅桑子果醬。我自己最中意嘅呢，就係紅蘿蔔醬同埋嗰個紅桑子果醬。個紅蘿蔔醬食落去真係可以好感受到嗰個紅蘿蔔嘅鮮甜，而我亦都好中意呢嗰個紅桑子果醬嗰種酸酸甜甜嘅感覺。而每一個醬食落去，你都會好分別感受到佢哋每一個醬嘅原材料嘅口感。嚟到主食啦，我哋就嗌咗個菠菜汁 gnocchi 同埋一個南瓜 cannelloni。gnocchi 係一種由薯仔製造嘅意大利粉團嚟嘅。而雖然呢嗰啲菠菜呢係攪成汁，但係都仲係會好感受到佢嗰種新鮮。而呢個南瓜 cannelloni 呢，係連之前男團 Seventeen 喺一個團綜入面食完都大讚嘅菜式。cannelloni 呢又係另一種嘅意大利粉，通常會喺中間夾住唔同嘅材料一齊煮嘅。呢個南瓜汁嘅鮮甜，你係真係會感受到係來自蔬菜本身嘅鮮甜，而唔係來自調味料嘅甜。除咗出面有南瓜汁之外，入面亦都夾住南瓜蓉同埋一啲芝士碎。我哋今餐嗌咗唯一嘅肉食呢，就係呢個牛扒 risotto。呢個牛扒 risotto 其實都好味嘅，不過我覺得對比起於佢嗰啲蔬菜料理呢，都係蔬菜料理整得出色啲。呢個蔬菜丼係由鷹嘴豆嚟整嘅，中間夾住唔同嘅菜，例如係有番茄、有冬菇、有生菜。而側邊紅色呢個唔係辣醬嚟嘅，係紅菜頭醬。咁喺食第2間黑白大廚廚師嘅餐廳之前，有啲咩可以做呢？都可以去行下商場睇下燈飾。呢個星空圖書館其實係喺一個商場入面嘅。適逢我哋去嘅時候係聖誕節啦，咁所以呢度呢都整咗好靚嘅聖誕節主題燈飾。而由於遊戲2係 Boxing Day 首播，咁所以當時喺首爾嘅街頭呢都會見到唔少有關於魷魚遊戲2嘅裝置啊同埋產品。行咗一陣都見我哋，咁喺呢個我哋搭車嘅地鐵站入面呢，俾我哋見到呢個賣鯛魚燒嘅地方。我自己就買咗芝士火腿餡，鹹鹹香香嘅，不過我覺得熱啲嘅就再好味啲啦。另外仲有呢個幸運豬，咁不過一買呢就要買8粒起跳。呢個幸運豬入面有唔同嘅餡可以俾你揀，佢細細粒、煙煙韌韌咁樣，作為小食呢個都可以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。如果睇完燈飾食完嘢都仲有啲時間呢，咁不妨都可以好快咁樣去做個醫美。呢個醫美診所係一個連鎖集團嘅診所嚟嘅，咁不過如果係遊客去嘅話呢，就要去 Global 呢間啦。喺呢度做完醫美之後，仲可以即時退稅添。終於等到晚飯時間，咁就可以食埋第2間黑白大廚廚師嘅餐廳啦。呢間係黑湯匙小菜主廚嘅餐廳嚟嘅。
小菜主廚嘅小菜果然係出色，啲小菜香口得嚟，個鹹度亦都啱啱好。至於呢個蓮藕片炸雞呢，嗰啲蓮藕片炸得好香脆，而嗰啲炸雞嘅肉呢亦都好嫩口，送酒一流。我哋仲嗌咗個羅勒醬海鮮意粉同埋一個呢炸番薯條，個炸番薯條係俾濃濃嘅蜜糖醬同埋芝士碎包圍住。而餐廳地下嗰層呢，亦都可以俾大家去買唔同嘅小菜外賣打包返去食。今次兩間黑白大廚廚師嘅餐廳呢，我都係預先喺 Cash Table Global 呢個 app 度 book 嘅。入到去已經見到佢有一個黑白大廚嘅類別，撳入去揀好日子，之後就會見到一堆黑白大廚廚師嘅餐廳㗎喇。當然有啲唔係呢個 list 嘅餐廳，亦都可以出返去主頁自己揾啦。當中你都預咗一啲熱門廚師嘅餐廳呢，喺未來一段短時間都已經 full booking。所以都可以留意住個預訂開放時間，咁就可以較啱時間爭位啦。嚟到喺首爾嘅第4日行程，咁就先喺樓下嘅 coffee shop 呢食咗一個藍莓 bagel。之前幾日做完個人色彩分析啊，又學完化妝、剪完頭髮呢，咁今日就去景福宮着韓服影靚相啦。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韓服種類。喺你揀咗中意嘅韓服之後呢，姐姐都會因應返嗰個顏色去同你配襯返個上衣。我哋買嘅 package 呢係包埋化妝同埋 set 頭，有興趣嘅仲可以加埋錢買攝影師服務，咁就會有埋攝影師幫你同朋友影相啦。而黑白大廚入面外送員廚師嘅嗰間中餐餐廳呢，都係喺景福宮嘅附近，不過我哋今次就 book 唔到啦。之後我哋成個晏晝都喺明洞嗰度買嘢，咁所以呢就冇特別影俾大家睇啦。不過好好嘅係，竟然俾我哋喺韓國尾二嘅嗰晚遇到少少嘅飄雪。喺韓國食嘅最後一餐晚餐呢，就係去咗食聖代湯啦。聖代湯呢，其實亦都即係血腸，係將豬血釀入去牛腸入面。而呢個湯入面呢，仲會有其他嘅牛雜啊、牛腩等等。喺呢個咁凍嘅天氣入面食呢，真係會食完之後都令成個人暖粒粒。嚟到最後一日，難免呢都要寄啲 postcard 嘅。咁即使係星期六日郵局冇 service 呢，郵局嗰度都會有一啲嘅電子售賣機。大家都可以喺嗰度買到郵票同埋寄到 postcard。揀好晒選項之後呢，就可以將 postcard 擺落去右上角嗰度，咁就可以幫你度到 size， 計到重量，從而呢就可以睇到你要俾幾多錢啦。記得之後要攞郵票，黐好郵票之後呢，再將 postcard 擺返喺頭先嘅右上角位置。根據指示之後呢，你就會成功寄到 postcard 㗎喇。寄完 postcard 之後呢，亦都係時候要出發去機場啦。喺我哋酒店行大約5分鐘度呢，就會有一個機場巴士站。呢度都有好幾條路線可以去到機場嘅，咁所以都幾方便。機場巴士入面嘅位置都幾闊落。如果大家係由仁川機場搭機場巴士出市區嘅話呢，都可以攞定呢啲 coupon。咁喺大約1個半鐘頭嘅車程之後呢，我哋都順利到機場啦。不過提提大家都真係要早少少去仁川機場，因為我哋嗰日呢都等咗好耐先過到關。最後就係多謝大家收睇啦。